咧就本身咧就有兩套裝法，一套咧就係天門裝，一套咧就係地盤裝。咁喺少林詠春朱仲文系列咧，如果你要玩一個全套嘅無人裝埋裝嘅話，要玩齊先至叫做完成呢個整個無人裝嗰個訓練。咁基本上咧，木人裝如果就咁睇咧，天盤裝同地盤裝，有人問有乜分別？咁其實如果簡單啲講咧，就係話我哋會覺得天盤裝咧同地盤裝嘅分別咧，就係注重個訓練咧，係訓練喺內練手或者外練手。各位聽咧就係話，本身天盤裝咧開式大部分同埋喺裏邊咧，都係喺嗰個兩個手中間，即係個人嘅正中嘅身體裏邊去穿入去嘅，或者係噴出去嘅。咁就喺呢個天盤裝會多啲嘅。咁嗱，例如咧，我哋個開式啊，開式咧就係話喺裏邊一拍，喺裏邊穿出去嘅，由一溝都喺裏邊入嘅，即係將個人咧兩隻手係打開嘅，喺裏邊，包括虎紋提門啊，各樣嘢都會喺裏邊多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天門裝。好，調翻轉咧就話譬如話佢天門裝外都會好多喺裏邊嘅穿出嚟，即係喺打開人哋嘅中位嚟到穿出去嘅會多啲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地盤裝咧，就調翻轉啦，就喺外圍，喺外手入多啲嘅。包括嗱，開式嘅時間咧，當然都係喺裏邊開啦，喺裏邊開啦。嗱，一個扣咧都係喺外圍入嘅。包括咧個外踢條手啦，天盤裝嘅外踢條手啦，咁手啦。呢啲都係喺外邊入嘅。咁就個大致嘅分別就係會係咁。天盤裝直手雙盤套，虎紋齊門，虎紋齊門，鬼王撥線。分手，雙條